各位同學，咁呢度你有同學攞嚟問嘅呢條題目係Fuller Series 嘅。咁我而家睇睇條題目點樣先啦。俾咗個 function 係 f(x) 係2，x 係負派至0之間。如果0至派就 x， 即係一條斜線啦。咁就叫你 plot 佢 in free period。咁我 plot 咗佢先啊。負派、派、2派、負3派。呢個位就係0到2咁樣啦，圓圈㗎。跟住就係咁樣斜斜地，呢個派嚟嘅，即係對分，唔係圓圈嚟嘅。好，咁所以你其實咧不斷咁重複呢嚿嘢嘅啫。哇，咁型嘅！好，希望即係你哋接受到呢個幅圖啦。幅圖我覺得都畫得幾靚嘅，即係如果100分，我諗即係98分應該都好難走雞㗎啦。好啦，咁嗱而家我哋揾個 Fuller Series 咁我copy and paste 一堆嘢啫 ，B 嚟嘅。咁呢個就係 Fuller Series 嗰個公式啊。如果你叻咗如果 function 係按 A 到 alpha beta 之間嘅話咧，f(x) 咧就等於 A0/2。有時咧呢度就咁 A0嘅啫。咁即係睇佢個情況，即係佢 happy 啦。其實即係兩樣都得嘅。咁就summation n from 1去到無限 A0 cosine n pi x over L。L 係個 alpha 減 beta 減 alpha over 2嗰個 length 嘅一半啊，乘以加上 bn 乘 sin 個平。咁個 an 就係1 over L 乘以 alpha integration alpha 到 beta f(x) cosine。咁 f(x) 係呢撇嚟㗎。咁bn 就呢個。好嗱，咁所以如果呢度嚟睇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得到個結論咧，就係計個 A0先，好冇？咁所以咧 B 咧我哋叻咗f(x) 嗰個 Fuller Series 係summation A0 除以2加 summation n from 1去到無限 an cosine n pi over x over L 咧嗱佢因為咧係0至2派嘅，唔係負派去到派嘅，咁所以個 L 係派嚟嘅，所以 over L 咧啱啱冇咗啦，係嘛？咁即係約咗就 mx 加 b 都係 sin nx。咁呢個就係我哋可以咁樣叻個 Fuller Series。咁個 A0咧就等於1 over L。L 係派 integration 負派去到派 f(x) dx。咁 f(x) dx 咧就分開兩嚿啦，1 over 派。睇下先啊，負派去到0就係用2嘅。跟住咧0去到派咧用 x。咁呢度我飛咗個步驟啦，嗱 in 到出嚟嘅時候咧就會係呢個係2，呢個 pi over 2。好啦，咁呢度即係直接 in 嘅咋，如果你可以 check 一 check 嘅。好啦，跟住到 an 就1 over pi in 負派去到派。就 f(x) 乘以 cosine n x dx。咁都係分開個兩嚿啦。負派去到0就2 cosine n x dx， 加上0去到派就 x cosine n x。後面嗰個要用bài拍啊。咁我bài拍嗰度咧唔喺度即係 show 俾各位同學睇啦，即係我純粹即係 in 咗佢就即係擺個數字落去就算數啦。咁啦 in 到出嚟呢嚿嘢咧就係1 over 即係2 over sin n x 負派去到0。咁你發覺咧抌任何數字負派0落去咧都係0咗嘅，即係抌0落去0啦，抌派落去又0啦，
負派又零啦。好啦，後面嗰嚿 by part 咧，咁我就直接 show 個答案俾你睇，即係個答案係 in 到出嚟就咁樣啫。睇下先啊。係啦，嗱咁啊就咁 by part 個 by 完之後咧，就 in 到呢個嚟嘅。cosine nx 加 nx sin nx over n square 0至到派。好，負 over 派呢個第一嚿零咗啊，即係抌兩個數落去零。好啦，抌派落去咧，呢嚿係零咗，抌零落去零咗，即係冇咗呢嚿。抌派落去咧就係n 派。咁所以呢個咧係其實都好簡單，其實 cosine n 派減1 over n square。咁 cosine n 派咧就係負1嘅 n 次方嚟嘅，減1 over n square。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有兩個 case 嘅，一個係雙數，一個單數。如果 n 係 even 嘅話咧，佢就會零嘅；而負 n 係 odd 嘅話咧，佢就係負嚟嘅，負2嚟嘅。咁負2嘅話，即係負2 over n square 派。好啦，一陣我會將佢轉翻做單數㗎，即係你可以將佢寫做咁樣嘅。負2 over 即係 A2k 加1就 2k， 用減1啦，唔好加1。即係等於呢個嘅，咁 k 係由1、2去到無限，可以咁樣睇㗎，即係單數，雙數嗰個零晒㗎啦。A2k 係0，好，跟住到 Bn 嗱 ，Bn 嘅話咧就係都係照用呢條式嘅啫。個 L 係派嚟㗎 ，in 翻佢。F 負派去派 fx sin nx dx， 咁分開佢兩嚿啦。跟住再加1 over 派。哦 shit， 唔寫呢個啦。派去0去到派 x sin nx dx。好，第一嚿咧，開翻張新頁先。第一嚿咧就係負2 cosine nx over nxn 負派去到0。嗱呢度有嘢㗎，一路有嘢，因為你代0落去同代派落去，又代表兩個數字。咁後面嗰嚿嘢咧bypass咗之後變咗呢個。我都冇 show 個 step 出嚟啦，即係你自己可以 show 翻啦，因為其實真係唔係話即係做唔掂啲嘢，太多嘢啦。比較複雜啲啊，呢嚿嘢比較複雜啲啊 Bn。抌0落去嘅時候咧，佢係1嚟嘅，所以負2。抌1落去嘅就 n 派，抌負派落去 n 派，所以係加2乘負1嘅 n 次方。咁我唔寫咁多啦，即係飛咗個步驟啦。呢個抌0落去咧，呢個0咗，呢個係0，因為 x 係0係0啊。抌派落去咧，呢個係0，呢個係等於係抌派落去負1，唔係負1，睇下先嚇。Oh shit！ 我寫錯咗，呢個係0字派啊，我覺得奇怪。好，但係都冇關係㗎啦。抌0落去0晒啦，抌派落去呢個咧就係負1嘅 n 次方，呢個係負，所以係減嘅。n 派負1嘅 n 次。
好啦，睇下有冇得化簡佢先嚇呢嚿嘢。呢個有得化喎，化埋簡佢啦。咁通埋分母啦 n。頂個數字都唔靚嘅。我睇下先嚇，都係分開個兩嚿。分開兩嚿啦，分開雙數單數啦嘛。如果 n is even 嘅話，even 就冇咗呢嚿，剩翻呢嚿，所以係一，即係負派 over n 派，即係負一 over n。如果 n is odd 嘅話咧，呢個係負一，即係有4個負4。呢個負一即係加派。哇！好 Q 麻煩，好 Q 難睇啊！好啦 ，B2K 係等於負一 over 2K。B2K 減一咧係等於2K 減一派。我補咗個負4。好，呢個 yes。好啦，咁我哋寫翻佢個Fuller series 出嚟啦喎。咁個 Fuller series 咧就係所以個 f(x) 就等於係，等先啊 ，A0 係2加派 over 2，即係再除多2，就1加派 over 4，再加個 A0 先啦。A 就係呢撇嘢，睇下先啊，呢撇嘢係負2 summation 負2 over 2K 減1嘅2次派 ，K 係由1去到無限，咁 A0 係楞嗰個 cosine 嘅。即係 cosine 2K 減1 x 係啦，再加summation K from 1去到無限，負1 over 2K sin B 係呢個，即係2KX。跟住再加負4，summation 寫埋sin 2K 減1 x。好嗱，呢個啊，咁佢而家要A 個搞掂咗啦 B， 咁佢要你 evaluate 呢個數字。咁呢度有咩關聯性咧？嗱，我睇到嘅嘢咧，就係要呢嚿嘢冇keep 住喺度 ，keep 呢嚿嘢喺度 ，keep 呢嚿嘢喺度咧，代 x 係0。咁呢兩嚿嘢就冇咗，自動冇咗噶啦。要計呢嚿嘢㗎。咁我哋睇睇呢嚿嘢同佢呢度有咩關聯性先。好明顯就即係呢兩嚿如果 Q 咗，呢嚿係1嘅話，咁即係應該係 F0啦，計 F0。嗱，但係咧呢度我哋翻轉頭睇翻條式先 ，F0 嗰度係 discontinue 㗎。咁如果 by Fuller series 咧，佢 discontinue 咧，佢個 value 咧剔咗做咧 F0 嗰個 value 啊，就係等於佢原本嗰個 F0 正加 F0 負，再除以2嘅。0正係幾多咧？大過0，即係 x。0負咧係2，再除以2，所以呢個係0加2除以2，1嚟嘅。
所以我哋剔個 F0係1，咁所以呢條式裡面呢條式啊 ，put x 等於0 into 呢條佢1式啦。右手面係等於1，嗱 by 個 definition of 個 take 佢個 value 啊，1加 pi over 4，呢個係 summation k from 1去到無限負2k 減1嘅2次 pi cos 係1，後面嗰兩對呢個係1，呢個零晒，等於呢個好調位，即係 summation k from 1去到無限2 over 2k 減1嘅2次。乘派，呢兩嚿嘢抽咗出嚟啦先，等於 pi over 4，咁所以 summation 即係 pi over 8 ，pi square over 8，哇，勁抽啊真係勁抽。好嗱，咁計到呢度啦，咁最後啊，呼籲各位同學 subscribe Dr. K 啲 Maths 呢個 channel啊，拜拜。